依家嘅新時代女性一日24個鐘邊度夠用啊？唔通個個都有時間去做 facial 咩？而且作為返工大過天嘅香港人，時間已經好唔夠用，仲要抽時間去美容院做 facial，簡直就係一大挑戰啦！其實我自己本身咧都係一個好懶做 facial 嘅人啦，亦都唔係咁中意敷完 mask 嗰種濕立立嘅感覺。咁但係用完 eye mask 呢一部機之後咧，我就真係勤力咗好多去護膚啦。佢就係100%韓國設計及製造嘅 Min Eye Mask 同 Min Eye Mask 2。Min Eye Mask 有720粒 LED 燈，而 Min Eye Mask 2升級到804粒 LED 燈。佢一共有7種唔同嘅功能，抗衰老、去暗瘡、美白去黃、保濕等等。為咗回饋顧客，情人節搞波大優惠，你買禮物我哋送餐券。凡2月14號前購買 Min Eye Mask 送酒店午餐自助餐券，而 Min Eye Mask 2送酒店晚餐自助餐券數量有限，快啲嚟搶啦！